dreams。喂，唔係反應少少。我哋由頭開始喎，有冇人係早幾日有嚟睇過嘅？係咯，咁你哋應該知道呢個 opening 㗎嘛。今晚係 Dreams。OK， 大家啱啱有同大家傾夢境啊嘛，我哋而家都喺夢境嗰度。有冇發覺咧？夢境係好少自己一個。諗下係咪？好似成日都會有第二啲人出現，即係雖然可能甚至係唔識嘅，即係突然間咧就會有個人無啦出嚟咁樣。咁唔知點解，唔知係咪夢境就要多啲人喺度構造出嚟？有冇人試過發夢係淨係得自己一個嘅？得我啊！即係你都冇喺入邊嘅，得我一個，見唔到自己。哦，咁啊係，你冇驚就見唔到自己㗎啦，都啱嘅。咁但係我嘅意思就係咧，我自己發夢都係嘅，即係成日發夢好似好多人嘅。雖然我第二朝瞓醒我就唔記得咗，咁但係隱隱約約見到好多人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啊，今晚我呢個夢境係咪都要有個人上嚟陪下我咧？得出這個我，世上亦無慈悲。求救吧，觀眾眼神為兇手打氣，無法自救是你不爭氣。
點啊？我覺得點啊？有冇諗真係好正。我有睇㗎，你有睇啲咩我有睇有鯨魚啊，嗰啲好多 setting 我都知嘅。即係啲片啊，啲片好多。啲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，我唔係姜同係陳生。哦，但我都係陳生喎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㗎？我都網癮㗎嘛。我係陳生，今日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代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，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現實。我知道，同埋我都有睇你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嘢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好歡迎嘅。人情啊！真係有錢嘅。我唔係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。係嘛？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抽人情。姜生話係咪真係有錢嘅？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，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抽人情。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拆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！你唔介意？嗱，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00萬。好啊！10蚊。唔係真係，姜生最近都話咁，即係公司 budget 啊。係啊，真係。10蚊，得，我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誒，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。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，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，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，冇㗎啦，真係。冇錯。唔怪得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偈，佢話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咁啊，係啊，特登要有黑色眼，我哋有個口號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冇。今日喺呢個場。唔係咁多年前嘅嘢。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嘅。係，大家好，我哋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，講真。係咩原因？呢個好。誒，咪就係好似今日。你好高啊！係啊，好高嘅姜生。有咩原因？即係我好，其實對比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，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。係。佢話一定要唱好好聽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好，咁我交俾你慢慢唱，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 ，OK。好，交俾你，唔好辜負你㗎。係咯，交俾你。你慢慢。但係我做嗰個新娘啊。唔使，我唱歌。我唔會反對你哋。下次考慮下揾你做。係咯，嗱你唔好冇個 stand 嘢，我冇你都唔緊要啦。拜拜啦，拜。我原來睇人哋落嚟點樣？OK，嚟啦，今日係嘉賓入嚟先，你成日咁默做個嘉賓做到。好開心啦，好開心可以睇到我嘅歌。咁啊，喺我開演唱會，有一首歌都好想唱嘅，咁但係咧死神嗰兩首歌咧，有一首我已經唱完，好想唱死神嘅另一首歌，就另一個。
事。誰人如常問我今天經心到，有沒答，有沒答，有沒答過得很好。情感的壓力，竭力地抬起，多想記起和平祈禱好，但聽到戰意的呼叫，傷害驟變糞土，仍怨我對你不夠好，留戀的記憶過後又談起，不懼怕死，旁人在讚美，但又想永遠得不到，相遇沒法更早，誰可多餘地與你殘骸和舊愛，用盡力放開，明年又明日放開，留不起壓力，照樣亦抬起，多番記起，明明受得起，但聽到節意的呼叫，雙腳為盡氣早，誰要對待你他更好？容忍的記憶，壯麗地彈起，恭賀你好，全人類讚美，但又想永遠得不到，終共亦也太早，誰他稱為我背影，如今竟成了歷史。